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要行呢個鳳凰山啦。我哋行呢個第3段就會上鳳凰山山頂嘅香港第2高峰啦，934米。咁我哋就喺伯公坳出發。好啦，呢個牌聲稱就2個鐘半就行晒㗎啦。咁一開場其實都已經好斜㗎啦啲樓梯，但係就係幾有行山 feel 嘅，就不似於之前嗰啲石屎路咁啦會。好啦，而家呢度上啦，直。好啦，呢度好快啫，其實行咗5分鐘都唔使就上到嚟呢個涼亭啦。咁就有個殉職嘅牌咧，有啲事故曾經喺度發生過啦，就係個涼亭嘅。好啦，咁行到中段咧就見到啲山嘅景色啦。咁其實見到啲雲已經係穿過咗個山㗎啦。我哋而家上去就睇下會唔會有呢個效果啦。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咁行到出嚟呢啲位咧就冇乜樹蔭啦。咁已經望到啲高山喺呢邊啦。咁咧前面有條路要轉一轉嘅，就要留意啦。同埋呢度咧已經係溫度好明顯地下降咗啊，涼咗好多啊，比下邊啱啱。咁呢度就望翻落去啦。其實都600幾米㗎啦，啱啱睇到個牌呢度顯示。好啦，咁行到嚟呢度中段樹蔭開始減少啦，望落去下邊就係長沙啦原來。好，咁上到嚟呢度啦，你見到呢個水口引水道就唔好落去啦，呢度會去咗另一邊嘅，去咗水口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個牌其實都好明顯啦，得呢一條嘅分叉路嚟嘅啫，其他其實都直路嘅。咁鳳凰山啦。好啦，其實唔覺都行咗半個鐘㗎啦呢度，咁就開始冇乜樹蔭㗎啦。其實夏天就唔係好適合嚟嘅，如果你係當空嘅時候，咁今日就較為涼啦。好啦，咁再行咗一陣咧，其實就已經出到嚟呢啲位㗎啦。咁咧呢度就望到上山嗰條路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咁呢個角度睇，其實真係好斜啊，路段都，但係亦都係應付得到嘅，佢全部都有石級，都唔算話太恐怖嘅。下邊都，呢邊都係啦，俾條雍係比較安全咯。呢個好啦，咁就繼續啦。咁上到嚟咧，就有個俾你觀景嘅，就睇到啦。咁呢邊呢個咧就係大東山啦，亦都係大嶼山第2高嘅山啦。好啦，咁順住睇啦。呢度中間會睇到一個芝麻灣啦，芝麻灣就係呢一嚿嘢啦。咁有好多嘅，其實都塘福啊嗰啲啦。咁呢個其實九牙嶺就比較難去嘅，有睇過人哋去啦都。咁上到嚟嘅空氣其實係特別清新啲嘅，感覺上就咁，因為其實地勢都偏高啦，呢度開始，同埋都好涼嘅其實。但係啱啱行上嚟呢啲級就係算好斜㗎啦，但係一樣都好安全行到嘅。咁其實再行多一陣咧，就係呢個鳳賢亭啦。咁咧呢個位就好似係山頂嚟嘅，下邊望落。咁其實呢度就其實只係去到中部啦。咁其實啱啱上嗰啲樓梯係幾斜嘅，偏幾斜嘅，咁就要衡量翻啦。咁呢個位其實就已經見到個雲層嘅啦。咁其實個山頂就睇唔到啦，霧霾緊啦。咁我哋就一陣間上去啦。咁亦都係呢一個山嘅特色之一啦。咁上到嚟呢個位啦，望翻落香港國際機場啦，同埋東涌市中心啦，亦都有望到纜車先嘅。咁我哋今次都係昂坪落嘅。好啦，咁再行上嚟啦。咁上到嚟呢一度其實已經係完全唔會見到咩風景㗎啦，係啲雲層覆蓋住㗎啦。咁氣温亦都再相對下降啦。
咁其實全程行呢個山都係幾舒服嘅，幾陰涼嘅就係一開始嗰段路會比較熱啲啦，喺低地嘅時候。咁再上到去嘅梯級都係極度陡峭嘅，但係就唔會話有太大風險啦。主要就唔好望後邊啦。咁上到嚟呢個位啦，已經過得一嚿嘅雲層啦。咁其實仲有一段好長嘅斜路再上呢個山頂嘅。咁呢個就應該係山頂啦，見到嗰個避風嗰嚿嘢啦。咁其實 Google Map 顯示呢度就有20幾分鐘上到去啦。咁我哋就睇下要幾耐啦。好啦，咁行到嚟呢個位就會再上噶啦。咁其實當有嚿雲飄過嘅效果就會咁噶啦，你係完全見唔到條直路啦。啱啱前幾分鐘仲見到啦。咁咧其實另一邊就已經係懸崖嚟噶啦。咁不過就可能見唔到啦，唔知下邊係咩啦。好啦，咁其實行到呢度已經係760幾米噶啦。咁已經係高過部分嘅雲層啦。咁啱啱喺嗰個位就已經望到真正嘅頂啦。呢個都唔係頂嚟嘅，再上呢個嚿先係啦。咁其實真係要衡量翻啊。如果你隻腳嘅力度本身唔係咁好啦，或者會抽筋啦，真係唔係太適宜行，係真係會腳痛抽筋嘅，行得耐嘅話。咁亦都要留意翻啦。咁我哋就繼續上啦。呢度望翻落去呢，係已經望到啲雲海已經越嚟越遠離我哋啦。咁距離登頂其實都已經相對較近啦。我哋已經望到最後嘅大直路啦。咁望翻落去呢，其實呢已經行咗3個山丘啦，亦都係相當高嘅。對於一啲未行過咁高山嘅人嚟講，都有啲恐怖感嘅會。咁有啲人就直接用啲爬石嘅方法上啦，啱啱見到就喺呢啲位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就正式到達最高峰啦。啱啱呢度先突破900米啦。好啦，見到燈塔啦。咁隻腳都係有啲開始痛㗎啦。好，到達。好啦，呢個臨時避風亭啦，之前都見到有啦，可以入去嘅。咁個避風亭其實就係咁嘅啫，入邊即係避一避風啦，可能太大風嘅時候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934米啦，鳳凰山啦，大嶼山嘅最高峰啦。咁呢度直望去就係石壁水塘嚟噶啦。咁呢邊就望到港珠澳大橋啦。基本上你其實上呢個山咧，係大嶼山嘅所有景色都可以見到晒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度上住啦，見到啲島嶼啦。咁呢邊避風塘呢邊咧，就會望翻落梅窩啊、貝澳啊嗰啲邊噶啦。呢個都見到啦。好啦，咁石壁嘅另一邊啦，呢個係石壁啦，咁其實後邊就係大澳啦，就係呢度望到啦，同埋昂坪市集啦，就係上面呢個啦，係望晒噶啦，咁成個大嶼山嘅所有景點同景色都好啦。咁上到嚟啦，你見到啲嘢係完全漲晒啊，什麼樽啊、密實袋入邊都漲晒啊，證明真係有高山嘅反應啦，同高山一樣啊，雖然只係900幾米。好啦，呢個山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時候啊，可能黃昏啊，蚊啊，乜嘢飛行物體都偏多啊，咁就建議大家早啲嚟啦。如果唔係就唔啱時間落山啦。好啦，跟翻呢個牌啦，呢邊白公坳啦。咁昂坪其實行翻呢一邊落就已經係噶啦，呢度沿路落啦。哇！而家落去呢度啦，一開場已經極度陡峭啊！哇，好大級！哇，黐線嘅呢個真係〜
咁行到嚟呢個位啦，就有啲欄杆咁落嘅俾你，可能太斜啦，呢個山坡真係好斜啊！咁其實沿路嘅風光咧，影相都幾靚嘅，影出嚟。咁呢度望到一個個嘅山峰啦。咁呢度望落去真係幾俯視嘅，係幾高下。好啦，咁就落咗一半啦。呢度得俾大家休息啦。之後左邊就係山頂啦，啱啱。咁行到呢個時候，其實已經6點幾啦，亦都太陽落山㗎啦。咁其實亦都要預留翻時間落山啦。如果唔係，其實呢段路全黑嘅話，都幾難落山㗎。咁落到嚟呢度啦，已經見到太陽係已經落咗一半山㗎啦。咁其實呢，大家都要把握好啲嘅時間，早少少落山會比較好啲啊。根據自己嘅能力。好啦，咁其實呢，再行2個鐘到落山啦。而家就啱啱行咗2個鐘啦，就到呢個昂坪高原啦。咁其實一路都勁多梯級㗎，咁就會腳痛啦。如果狀態唔係咁好，咁落到嚟呢度就落返嚟大馬路啦，就唔會再有任何嘅山路啦。咁落到去個交叉點啦，記得要轉右，如果唔係就上返山。Yeah. 好啦，咁呢個就會出到嚟㗎啦。咁你去到顯示啦，巴士總站啦，即係直行返呢邊呢，其實沿路就到㗎啦。咁前多少少啦，就見到昂坪入邊嘅市集啦。咁啱啱前面有嗰個公廁啦，咁其實都好簡單，即全部一路直行就會到巴士站㗎啦。咁呢個可以坐返23號啦，落東涌啦，就到㗎啦。咁其實呢個山呢，都5.5星嘅，總括嚟講都算係偏難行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睇到 OK 啊，其實都冇乜大礙嘅。但係一定要預好時間啦，因為上山落山嘅時間，佢話3個鐘，其實基本上普通人都行唔切嘅。咁就預4個半鐘左右咧，其實上山加落山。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咁你可以 like。如果你想獲得更多資訊，你仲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添。如果你想獲得第一手資訊，你就可以喺更多入邊 key 入我哋嘅藍色 link， 咁你就可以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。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期待每天。